有係真係呢排相思嘅，傾嘅，我唔傾就打人嚟嘅，真㗎。嗰個佢想點為佢咧？留翻佢嘅領土，支撐唔到牙齒可能變鬆，甚至脫落。用牙齦洗牙護理牙膏，採用貓頭人科技，抵抗牙齦出血不如，一日中開始有效，保持牙齒強健。暢銷歐洲牙齦清，適合刷牙。我冇乜用，但係我得意可以擺上嚟，靚唔靚？好，佢真係我，佢真係我講嚟嘅，唔係啦，我嘅方打呢個唔係嚟㗎嘛，我認得佢啦，又 keep 咩？佢 keep 咩？想用邊個？你偷邊個啊？你自己係你咁後生，係咪搞笑？冇落啦，綁人啊！咁樣啦，哇，係貓嘅，快啲啦你睇啊！哇，好似長策人情咁啊！報紙，我咁叻㗎，入邊係報紙啊！你先係，唔係啊？你冇睇一套戲咩？有啊，長策人情收嘅咩嚟㗎？個樣變異咗，條先咩嚟㗎？個樣變異咗，啊係好多份㗎喎。呢個咧係會你整咧會生個聖誕樹出嚟嘅。你插喺度之後，你倒嗰啲 chemical 落去咧，佢6個鐘之內會變咗一棵聖誕樹。即係呢個咧係你飲熱朱古力或者飲咖啡咧，你擺落去會有。即係呢個就係得意啊！呢個咩嚟㗎？即係芝麻樣唇膏。影唔到呢個，追唔到拖佬呢份咧？即刻抽中我追唔到拖佬。你兩個份？邊兩個？唔係因為我知你嗰份咩咯？因為我份唔係但都 OK 嘅，都 OK 嘅 ，OK。係咯，可能推得我份好咧。好啊！好緊張啊！我都好驚啊！我想企喺空我份。我上到。唔得，你見到個嘢係咯，冇名。朱莉要。哇！有咩？我唔講。我本身都諗住我見到呢個喎。靚㗎。開。你啱嚟我覺得。好驚！都幾好啊，幾靚。多謝，我中意。我真係之前真係諗住買呢個。我下個邊個 ？P 都係。快啲！我都好似係你唔知㗎。好驚我都。張唔張得呢個份？嚟啦！我點知？
真係變咗佢一定要攞。有冇搞錯啊？唔係佢可以攞嘅，我咪點解我攞咗？可能好咧，攞啦。快啲，好期待啊！唔係嗰個。你死人！錄清楚啲啊！借啲，開，你坐好啲。係咯，我中意咧，或者有咩嚟㗎？好似攞清你嘅樣出嚟。咩嚟㗎？調翻轉啦！咩嚟㗎？講街島，我覺得幾得意咁樣。哇！我好幾啱你喎，乜嘢嚟㗎？我應該係知，唔係想變得意就變得意喎，幾得意都係啱嘅蛇啦。其實 OK 嘅，我覺得 OK 啱你。咩嚟㗎？等先，我都係 OK 嘅，可以擺出嚟嘅，啱你喎，我覺得真係，我都係 OK 嘅。係啊，我覺得真係 OK 嘅，我覺得係 OK 嘅。佢手，影唔到呢個歷史性嘅。好，跟住就天會同交。呢個係邊度嚟㗎？點用啊？齋個樣去睇面啊！睇面啊！你睇你嘴得咁多。哇！OK，係關於護膚嘅嘛？好啊，我咁得啦。你知係咩啊？地茶，估下係咩？呢排興嘅，幫人用韓國乜嘢嘛？哇！我知，係，我冇。有兩個動物咯。幾好。影下。哦，得意，樣樣得意啊！好啦。你敷嘅時候 Snapchat？梗係。俾我影相啦，你攞住。Hello， 我哋今日嚟到青衣村，錯咗，係青怡花園。我哋而家去邊啊？我而家搭41A 去旺角，跟住就去中環，跟住就去西灣，講錯咗，自己唔記得咩灣。西環啊！跟住就翻屋企食飯。去西環做咩啊？西環影相。邊度啊 ？Instagram Pier。耶！我哋嚟到 Instagram Pier 啦。情侶嚟咯。Much pleasure thou canst give me。係，我不停望喺上面咯，靚咯呢個石板街，係啦，哇好靚啊！中意佢哋，我阻住咗佢哋，靚啊，好多靚。Christmas tree, oh Christmas tree, how richly he has decked thee. Oh Christmas tree, how richly he has decked thee. Thou bidst us true and faithful be, and trust in him unchangingly. Oh Christmas tree, how richly he has decked thee. Oh Christmas tree, how